廚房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一齊咧做一個係肉桂包。咁而家首先我哋睇下啲材料先啦。咁首先咧，高筋麵粉咧，我哋咧就有係450g。咁牛油嗰度咧，我哋咧有60g。咁我哋咧就擺佢落去，就打佢先。咁呢度咧，啲 yeast 咧，我哋咧就有25g。咁我哋咧就俾少少糖，咁啊俾啲溫水，我哋整溶咗佢先。奶粉我哋有2湯羹。custard 粉我哋又有2湯羹。咁蛋我哋有1隻蛋。咁糖咧，我哋咧我哋攞少少愛嚟整溶啲 yeast 嚇。咁仲剩嗰啲咧，我哋咧就溝幫1茶羹個肉桂粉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啲糖同埋嗰啲yeast 同埋啲溫水咧，我哋整溶咗，我哋倒埋落去，我哋打佢。咁水嗰度咧，我哋咧溫水有225g 呵。OK， 咁我哋開大佢，跟住打。OK。然後咧攞保鮮紙咧就封住佢，咁我哋咧就擺喺溫室度1至2個鐘，直至到佢發雙倍。OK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揩啲牛油落去個托度。咁跟住咧就鋪嗰啲麵包上去。咁我哋砌晒啲包咧落去個托度咧，我哋攞保鮮紙封住佢，咁我哋擺埋一邊，咁擺喺有溫度嘅地方啦，係咪？比較越熱就越好噶啦。咁等到佢發到雙倍，我哋先擺落個焗爐度焗。咁好快，我哋又完成咗我哋嘅肉桂包啦。咁大家不妨試做下啦。咁就程序都好簡單嘅啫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嘅食譜啦。繼續多多支持心心廚房。OK， 拜拜。